即係呢啲你睇到前列腺特別勁嘅係嘛？係啦，特別勁嗰啲佢就冇俾人睇啦，係啦。好，我你知你女粉絲多呢度要咩㗎吓？哇！今日咧又嚟體驗下啲高科技喎。咁啊，我哋嚟到呢度子晴呢個叫香港能量治療及修行嘅研習會。咁我哋終於到啦。喂，Hello，子晴。歡迎華記。唔好意思，又遲到啊。咁啊，今日你係咪有啲高科技又介紹俾我？高科技呢邊請，有請。好。喂，你呢度做好白雪雪嘅喎，你呢個地方係啊，好大喎，高能量啲嘛。但係你今日可唔可以同我哋啲網友介紹下，而家你的我過嚟做白老鼠係做咩？你搞到我要着到白老鼠咁。因為咧有個生物波頻機嘛，咁其實就可以幫你除咗檢測身體嘅能量值啦，亦都可以幫你即時去調整身體嘅波頻。咩嚟嘅？點用？佢咧就係其實20幾年㗎啦，累積咗個大數據，咁就可以知道測量到你身體嘅波頻值啦，然之後俾翻個健康嘅波頻值俾你啲細胞記錄翻，咁所以咁一條咧，你嘅細胞就會不斷有健康嘅記憶啦。咁通過多次嘅健康記憶咧，其實係可以修復咗身體好多嘅數據嘅，有800幾項㗎。咁我聽落咪好似我哋 body check 咁咯，譬如我哋 body check 咧就要抽血、驗尿、照肺、度高、磅重、量血壓呢啲嘢係咪？係啦，一大扎，咁你就俾咗幾皮嘢去做呢啲。係啦，就要攞幾萬噶嘛，咁而家你個半鐘搞得掂？係啦，個半鐘咧其實有800幾項嘅指數嘅。咁啊，使唔使即刻去廁所整啱尿俾你，同埋抽同血俾你？唔使客氣啦，呢啲你留翻屋企做。乜都唔使，咁你點樣 check 到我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呢個波頻儀咧，就佢有個好敏感嘅呢個，我哋戴個耳機得噶啦。嚇！戴個耳機 check 到我個身體有什麼毛病，body check 到。可以通過你身體嘅波頻值。叫咩科技話？係生物波頻，身體其實有好多電磁頻嘅，咁其實咧呢個就可以檢測到嗰個波頻嘅能量值，咁咧可以知道你身體嘅能量值之餘咧，就可以知道你身體嘅肉體細胞嘅變化嘅趨勢，咁就可以從而 check 到你800幾項嘅變化趨勢啦。好彩我呢排睇太空嗰啲片睇得多啫，就有少少 get 到㗎嚇。通常你要知道咩係量子科技啊，咁你就會明點樣用法。係啦，咁咧好輕鬆，冇入侵性嘅，只需要戴個耳罩，又唔使抽血，又唔使打針，咁咪戴喺度，跟住咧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入你啲數據啦，就開始同你做一個檢測同埋修復啦。咁呢個係一個能量數值嘅一個檢測同修復嘅。OK，要幾耐時間？大概如果800幾項就要個半鐘。個半鐘，即係就咁坐喺度得㗎啦，瞓覺。係啊，瞓覺休息咯。即係好靜。係啦，因為咧你唔嘥時間嘛，咁我哋仲整咗部好嘢咧，就俾你變靚啲嘅。哦，呢個就照嘅。照嘅，左邊右邊都同你照一照。哦。咁咧每邊面半個鐘咧，就會再可以讓你嘅細胞變得更加靚。雖然你做咗幹細胞，我見到你都比上次靚咗好多㗎啦。哇！但可以再靚啲嘅。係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點樣開始啊？依家我就會同你入啲私人資料啦。咁呢度應該係 off record 唔錄啦，係咪？係，即係出生日期啊，出生日期啊，男女啊，度高啊，磅重啊，嗰啲唔使。出生日期、名同電話號碼。咁我哋入咗開咗你個 file 咧，嗰部機我哋就會通過 AI 嘅算力咧去運作㗎啦。哦，咁就有部嘢就搞掂㗎咯喎。係啊，咁樣就好輕鬆。而家開始我要有啲咩準備㗎？就係休息下，同埋空腹咯。如果你想數據好，你今日有冇食嘢啊？好肚餓，好餓。咁就乖啦。尋晚到而家未食過嘢。係啦，如果空腹咧，個數據就會準好多嘅。好，咁啊開始㗎咯喎。係啊，係。好，我而家準備好啦，準備好個坐姿先。好。跟住呢個嘢開埋照住喎。係啊。哦，好。就會好舒服咁樣，又變靚又變健康㗎啦。1 hour later。起身啦，華基。係。係啊，夠鐘啦。係。哇！個半鐘啦，我覺得好犀利嘅，我一坐低我就可以瞓嘅。係啊，跟住點啊？應該要點做啊？咁陣間咧，我哋就會睇到啲數據啦，睇到你裏邊嘅譬如細胞數據啊，一啲嘅神經系統啊，或者身體嘅一啲重要系統嗰啲數據啦，咁就幫你做翻一個分析嘅。咁呢度已經係有800幾項嘅資料喺度噶啦。你會見到好多我哋啲圖片顯示啦，所以識中文嘅都識睇噶啦，可以睇到我哋骨架嘅健康值啊，我哋嘅皮膚啊、血管啊、心臟啊、肺臟啊、骨骼啊等等呢啲身體好重要嘅嘢咧，都可以俾你知道嗰個能量值係點樣咯。咁可以睇到你嘅血管是否有脆弱啊，或者有硬化啊，
或者身體有冇缺鈣，譬如好似我咁，原來我係缺鈣嘅，係啦，我唔 check 機我都唔知，咁我就喺飲食上我咪要補翻啲鈣咯。係啦，咁所以係好多嘢可以通過知道多啲咧，而係調配身體嘅飲食啊，或者啲嘅 supplement 啊，可以做翻一個修復咯，就唔使去到好大鑊啊！醫院有陣時 check 到指數已經好大鑊噶啦，就唔使去到好大鑊咧，先至嚟做修復或者做手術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預防性嘅一個幾好嘅工具嚟㗎。咁你而家就我哋要熄機，你就慢慢講解，我睇下邊一度。有啲私人資料就唔好俾人睇啦。即係嗰啲係啦，健康即係呢啲你睇到前列腺特別勁嘅係嘛？係啊，特別勁嗰啲佢就冇俾人睇啦。係啦，好，我呢度呢度要咩㗎啦嚇 ？cut 一 cut 機先，咁你講完之後咧，我就再同大家分享下，睇下準唔準先嚇。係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喂，華記點啊？頭先同你講解咗個報告啦。咁你上次喺日本打咗幹細胞啦，咁你覺得嗰個比較點樣啊？嗱，呢一部叫做波頻機啊嘛，我係第一次接觸嘅，咁好難相信嘅，同好難接受嘅，即係我以一個見嘢都見唔少㗎啦嚇，見識都唔算少㗎啦嚇，因為你話唔使抽血唔使食，因為我傳統過去咁多年都係每年去驗身啊、抽血啊，或者去即係各項個檢查啊咁。但係你呢部嘢咧，嗰800幾項咧，等於咧你好似照咗 CT 咁啊，即係直情咧你可以 CT 加埋 X-ray 好多嘢都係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咧我回憶下過去嗰10幾年咧，即係我 body check 嘅報告有好多隻噶嘛咁我發覺咧佢有啲嘢係好難去理解，就有啲嘢都係不謀而合嘅。咁佢知情冇理由有我啲 body check 報告噶嘛？我唔知㗎，即係佢都係睇呢部機啫咁，但係呢部機又好貴，我聽你講。咁但係問題咧就係，我都覺得好匪夷所思嘅。即係我都覺得，即係你可以咧嚟試下咧，你就知噶啦。咁但係最奇妙咧，佢就話會有個修復嘅效果嘅。咁原來頭先我瞓一瞓覺咧，你好似話有埋修復，有幾個 percent 或者10幾個 percent 嘅修復。係啊，電腦嗰度會睇到嘅，即係譬如可能你個數值本身係50幾嘅，咁佢一檢測50幾，打翻啲健康嘅波頻咧，可能會提升3至5個 percent 嗰個修復，即係嗰個提升嘅能量值，咁變咗你即時就可以有掃描、有修復、有掃描、有修復咁樣。嗱，我都想問下咧，我哋嘅網友咧，其實你有冇接觸過呢部波頻機？因為我覺得好神奇。咁如果你有接觸過咧，唔該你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呢個高科技咧，你有冇試過？因為咧，我哋個客戶群都好高端噶嘛，咁你呢啲都貴嘢嚟噶嘛，大佬啊，因為阿子晴今日醒我，唔收我錢，咁梗係啦，好朋友嘛。呢部嘢貴嘢嚟嘅，咁所以咧。即係你可以唔入侵性，跟住咧，你仲話咧醒我一啲保健品，即係佢寫咗條方，喂你爭咩咧？嗌我自己去日本買，因為我聽日翻去大阪啊嘛，嗌我自己去買嗰啲保健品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可以有3個功能。第一個功能咧就 body check， 第二個功能咧就用波頻同你即時修復，第3個功能咧長遠咧你可以未來檢測到你。過去未來嗰10年、5年、10年之後，你有啲乜嘢身體機能會衰退嘅，咁佢就可以俾埋一條保健品嘅方，係嘛？係啦，即係俾你去知道你嘅健康趨勢之後，咁要預早做啲乜嘢係補翻啊咁樣。即係啲人食supplement咧，就係咪都買嚟食噶嘛？但係你補得應先得噶嘛？佢就將佢咧就標靶對準配對，即係你爭邊樣你就食邊樣。就唔係話一大扎係咁食，係啊，就準確咁樣去食嗰個保健品。咁今日咧我就打開眼界，咁做咗個科技養生嘅 SPA 啦。有機會咧就揾啲網友嚟試下好喎。好啊，歡迎嚇，好唔好啊？喂，今日咧我哋介紹呢個咧生物波頻咧科技呢個保健方法咧係咁多先，因為呢啲咧。即係我對於新事物咧係好好奇噶嘛，如果大家都知啦，有睇我啲片，我又打幹細胞啊，又好多嘢噶嘛，全部都走向時代嘅尖端噶嘛，係嘛？叻，不過唔夠佢犀利，原來佢先係時代嘅尖端嚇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玩住咁多先嚇，多謝大家支持。
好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今日咧嚟到紫晴呢一度咧做呢一個高科技嘅生物波頻嘅時候咧，咁我哋都想咧大開眼界研究下噶嘛。咁啊咁啱咧就見到咧有一位嘅朋友咧，佢亦都係做完呢部機嘅喎。咁我想問一問咧，即係對於呢部機我好好奇啊，點樣稱呼你啊？姓鄧嘅。阿鄧生你好，鄧生你點解會嚟咗呢一度咧？因為我就唔識，就諗住嚟見識下。咁但係你咧就做咗好多次呢部機嘅咯喎。係啊。我想問下你點解會做呢部機嘅咧？阿鄧生。因為呢個中心阿娘娘佢哋有部生物叫波頻機。咁我有痛風症，佢話不如邀請我嚟試下，幫我調一調啊咁樣。痛風即係腳痛。咁但係一做咗之後，發現到原來有個癌嘅指數好高，即係 body check 嘅，睇你嘅癌嘅指數好高，跟住咧。咁阿娘娘咪同我即係用呢個機嚟幫我調頻咯。調咗10幾次，我自己有煲下中藥飲下啦。咁所以跟住今日啱啱又去覆診，咁佢個抽個胃鏡個組織咧驗咗之後係只係發炎啫，冇咗嗰個癌嘅指數啦。咪先，你本身喺邊度 check 到癌嘅指數先？阿娘呢度部機喺呢度 check 到，跟住你就去咗醫院再 check。係啦，即係醫院 check 到真係有。咁我自己就煲中藥飲啦。咁佢呢度又幫我揾個呢部機嚟同我調頻啦，每日同我調一調頻啦。咁成個幾月噶啦。咁跟住今日啱就係個報告出咗嚟啦。咁我見醫生，醫生話只係普通嘅胃炎嚟啫。呢度保健咗個幾月啦。係。OK， 跟住就出嚟嘅指數就 OK 嘅，合格嘅。係合格。咁你而家仲要做？唔使做噶啦。即係呢次拉屎噶啦。係啦。即係已經係 OK 噶啦。係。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佢好奇妙咧？即係等於喂，你未知道有嗰個癌症指數高嘅時候咧，你自己都唔知噶嘛？唔知，只有胃痛。只有胃痛。同埋血壓高。跟住出咗呢部機嘅時候咧，原來真係高。OK， 跟住你就即刻驚啦，就睇醫生啦。係啊，跟住驗到嘅時候咧，可能係有啲，跟住就呢個幾月咧就翻嚟咧就再用呢部機嚟養生下，跟住再去驗咧就冇咗。呢部機驗到有個癌指數，咁我咁啱喺政府嗰度復診，咁醫生話幫我不如咁啦，你去抽啲胃組織同埋做個胃鏡睇睇啦。咁做好快同我做咗，咁個報告咧今日啱就出咗嚟啦。咁我見醫生，醫生話冇嘢嘅，只係普通胃炎嚟啫。哇，病向淺中醫喎，其實咧 body check 都好緊要嘅喎。係啊，喂，呢部嘢你有冇覺得好神奇啊？神奇啊！即係你做咗幾多次啊？總共每日佢哋都有幫我調頻嘅。每日添。咁做嘅時候有啲咩感覺㗎？舒服嘅，冇嘢㗎，冇特別㗎。覺得好舒服，好暖和啊！即係個胃啊肚好舒服咯。即係你都可以好接受到新事物喎，大佬。樣樣都試下啦，即係你其實完全係唔知嘅，係有呢部機嘅時候，你先機緣巧合先碰到嘅。係啦，純粹做個尿酸嘅一個痛風調頻啫嘛。即係開頭就係因為痛風，點不知原來 check 到唔止咁簡單。係啦，哇！即係呢個都係病向淺中醫嘅，其實一個幾好嘅方法。但係佢最好就唔使抽血，又唔使驗身，淨係咁樣就 OK 啦。係啦。咁我都要鄭重考慮咧，就睇下使唔使介紹俾啲網友，即係因為咧本身我唔識你噶嘛，鄧生，我都啱啱識你咁呢10分鐘前，咁所以咧就阿鄧生就想好 open 咁樣 share。開頭我話喂，鄧生使唔使戴個口罩或者影下背脊啊？佢話喂，唔使，我哋啲堅噶嘛，咁係真㗎？係真嘅。即係咁樣咧，我就直情大膽上鏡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咧有一個咧。真係好令人匪夷所思嘅，即係大開眼界嘅，叫做波頻嘅養生方法啦嚇，即係等於 body check 嚇。好啊，多謝晒鄧生你訪問啦嚇，多謝晒，今日玩住咁多先，拜拜。愛狗住酒店太難，我直接做了套寵物民宿。今天我們很特別，我們這裡呢有3棟樓嘛，世紀陽光大廈、大阪陽光大廈，還有我們這個 Sakura 櫻花陽光大廈。我們有300套民宿呢，唯一一套可以帶小狗 check in 的，全個 market 都是沒有的。這個呢，就是它逛街以後啊，它的腳呢會髒嘛，你要這個給它洗這個腳的，不用怕，不用怕。然後我們就進去了啊，因為客人呢很難找到一個酒店或者是 B&B 呢
可以有小狗 check in， 所以我们这个也是开创先河。马上就来到我们这个民巴谷了，来，进来，樱花小狗，来，我们来到这里呢，全都是一本风，解放了，哇，好开心啊！这里有个客厅，为了狗狗的空间大一点嘛，所以腾空一个那么宽的位置。给它在这里还有秘密武器，这里一打开，哇，我们看到露台，这里有一个空间呢，这里就放风了，哇，好开心啊！然后我们这个单位呢，这里可以睡2个人，这里也还有一个厨房，有一个东西呢，给它那个便便的，还有宠物餐具。旺旺来收，是不是东北都叫旺旺？豆丁、小不点儿、ChatGPT。这个房间呢大概是4万块，因为它可以住2个人，还有住那个小狗，还有这个呢清潔費會比較貴。啊，呢個挺乖的，卡哇伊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 Ruby 咧介紹啲靚款俾你，喺邊度咧？港灣豪庭512尺，本身佢係3房設計嚟㗎，但係因為個女主人咧佢一個人住啊，所以佢將3房改咗2間房，提升佢自己嘅生活質素。但係有一個重點咧，因為點解要買呢個單位之前，就因為佢個景觀非常之開揚啊！而呢個單位咧間隔咧係非常分明嘅，呢度距離有成10尺㗎，3座位梳化擺喺度，彈腳咧都冇問題。而呢個位咧，你中意擺個再大啲嘅電視都可以。過嚟飯廳呢邊咧，呢個係6人餐台嚟嘅，你可以擺個8人都仲得，因為點解佢可以拉出嚟啦？同埋一樣嘢係非常好嘅，呢度有隻對流窗。當你開埋呢隻對流窗嘅話咧，你可以同個露台咧兩邊扯風啊！如果唔係好熱嗰陣時咧，基本上係可以唔需要開冷氣。睇埋個廚房先，呢個廚房咧好新淨啊嚇，因為咧保養得好好，愛屋之人依然都係冇乜油漬㗎。嗱，佢裝修咗好耐㗎啦，其實，但係佢真係95%新淨。特別之處咧，呢度有個工作平台嘅，而工作平台咧，業主就將呢個洗衣機同埋乾衣機咧，全部放晒出去工作平台。所以大家睇我哋嘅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咧原先咧係2個房間嚟㗎，因為我哋嘅女主人咧對自己嘅生活好有要求，所以佢將2間房打通。而呢一間房本身係一個房間，咁啊做晒一個入牆櫃啦。而呢邊咧亦都做咗一個收納嘅儲物嘅景觀咧，一樣係望到好闊嘅海景，亦都望到對面海㗎。而我哋放睡床嘅位置咧，雖然呢張係單人床。但係你需要放張大啲嘅床冇問題，因為你可以利用埋我哋嘅窗台位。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嘅景觀好開揚啊，180度嘅景觀，仲可以望到 ICC 添啊！而客房嘅位置咧，亦都做咗好多嘅儲物櫃，係咪好新淨咧？最緊要就係個景觀依然都係咁靚。洗手間咧，我哋係一個明廁嚟嘅，有窗嘅喎。咁啊，而家好多新樓都冇窗㗎啦，比較黑廁啦，同埋保養得好好，非常之乾淨。仲有呢個位原先係浴缸嚟㗎，已經改咗企缸啦，咁啊沖涼比較方便啲啦。呢個單位咧咁靚嘅裝修，你買翻嚟咧亦都慳翻好多個裝修費㗎喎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馬上WhatsApp過嚟睇樓啊！